好啦，今次咧就會教大家咧點樣織一條頸巾嘅。咁呢條頸巾咧，我就會用5號針同埋綠色嘅冷去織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起針啦。咁呢個起針咧，我哋咧之前都講過啦。如果線尾嗰邊咧要預留翻3至4倍你想織嘅嘢嘅長度嘅 ，OK。咁你預留翻啲線尾啦，咁就set 好個位，咁咧就整一個三角形，跟住我哋開始起針啦。呢個起咗2針，第3針，第4針，好啦，咁我哋起完咧24針之後咧，就開始織第1行噶啦。咁咧就反轉佢，咁啊攞另外一支針啦，咁就開始織。咁我哋呢個咧第1行嗰個織法咧就係2針低、2針高、2針低、2針高。咁第1針咧，我哋想嗰個邊咧比較靚少少啦，我哋第1針唔織嘅。咁第1針唔織咧，就咁樣線過去。咁樣，第2針低針 ，OK， 跟住織高針，將嗰條線咧發返去前邊嘅 ，OK， 跟住大線1針，2針，好啦。2針高針之後咧，我哋將條線帶返去後邊，織2針低針，1、2 ，OK， 咁就2針低針。好，跟住大家繼續慢慢咁織落去，我哋織到第2行再見啦。好啦，咁織完第1行之後咧，第2行一樣咁樣去織嘅。咁都係第1針唔織嘅，咁就線過去 ，OK， 跟住低針，好，跟住2針高針，2針低針，嗱，咁跟住第2行咧一樣咁樣織。一路織到一個長方形，而嗰個長方形可以折埋做一個4方形嘅。咁即係你個闊度咧，如果係8 cm 嘅話咧，你就織16 cm 長。咁我呢個頸巾咧，我而家織到咧就係9 cm， 咁我就織到18 cm 長。咁咧雙數個行數嚟講咧，你雙數就得㗎啦。咁織到去雙數咧，你就可以停一停。跟住繼續落去，度咧就啱啱好織完嗰個2針高2針低嗰個 pattern 就係長方形嚟嘅。咁我哋個目的咧就將佢咧將個長方形折埋，咁就變成一個大約好似一個4方形咁嘅樣嘅。咁中間咧我哋就會縫埋呢一度，咁中間就留翻一個窿位嘅。咁我而家睇一睇我哋而家我哋嗰個 sample 咧就係9 cm 乘9 cm。咁即係我哋個長方形咧，就大概係9 cm 乘18 cm 啦。
OK，咁我哋頭先起針嗰個位咧係有條線嘅，咁你可以攞翻支針咧，將呢條線咧收翻喺後邊，咁你就即係嗱，如果我哋諗住咧呢邊去縫埋佢嘅話咧，咁你將條線咧就收喺呢一邊就 OK 噶啦，咁你就可以慢慢攞支針去縫啦。咁我呢次 demo 就唔會慢慢 show 俾你哋睇啦。咁我哋跟住就去下一步啦。咁下一步咧就將兩塊。將嗰個做一個四方形嘅動作咧，咁我哋咧其實點樣做咧？就係將咧一針，嗱呢度有24針 ，OK， 我哋起針嘅時候亦都有24針，咁我哋咧就逐個 V 字咧就對翻佢哋，咁咧跟住一針對一針咧就連埋佢，咁你可以咧嫌麻煩，即係嗱有兩個方法嘅，係織晒成條頸巾，先至另外攞條線去連埋呢個位。或者係咧，而家我費事即係整太多線啦，咁我就想去用呢條線一次過織落去，咁就將佢咧兩塊織成一塊。好啦，咁之前咧整完個長方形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繼續織落去，做一條長嘅頸巾又得。咁我哋就咁如果織落去咧，最簡單嘅方法咧，就將呢個長方形最後嘅時候折翻去，攞另外一條線連埋佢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想 show 俾你睇咧，另外一個方法，咁就少一個駁口位嘅，但係就比較複雜啲。咁你就需要一支鈎針，最好咧嗰支鈎針咧同你嗰支針咧係差唔多粗嘅，咁就會比較好啲嘅。咁跟住咧，我而家就示範咧最尾嗰4針，因為我已經做咗20針㗎啦。咁最尾嗰4針咧，俾大家睇點樣去做呢個動作嘅，將兩塊連埋佢嘅。咁其實有好多種方法，你諗到嘅其實都可以去試下，其實都係將佢連埋佢就得㗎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哋就一針對一針，咁個鈎針咧就篤咗去呢邊先。好啦，跟住攞翻條線啦。咁就將條線咧喺後邊勾過嚟，過咗第一幅，跟住過埋第二幅，咁樣咧就完成咗將佢哋兩塊咧連埋咗一齊。跟住咧你就要褪翻頭先嗰條線出嚟。咁啊，而家最後嗰3針啦，再嚟咯喎，呢度一針篤落去，大線咧過嚟呢邊。再過埋去另外一幅，咁就褪翻頭先個針出嚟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咁你繼續織埋最後嗰2針，咁跟住我哋就再繼續。好啦，咁你整完24針之後咧，將佢呢塊咧長方形連埋咗一齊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用翻正常嘅織針去繼續織嘅。咁你就將呢度嗰啲圈咧就慢慢穿翻過去。跟住就開始織㗎啦。將嗰支針咧轉翻去織針嗰度啦，跟住就可以開始織。我哋個 pattern 咧就係4行為之一個 pattern。咁咧我哋咧就會由2針低2針高，呢行就係咁樣織落去啦。咁第一針都要織嘅，第一針都要織嘅。低針，第一針，第二針，低針 ，OK， 高針。爬翻條線過嚟啦，高針，低針，咁咧，我哋就2針低2針高，2針低2針高。咁你睇到㗎，低針咧就好似一個 V 字咁樣，高針咧就係一橫咁樣嘅，一橫咁樣嘅。OK，咁而家我哋就繼續織落去，咁就織晒24針。
跟住就反轉第二行一樣嘅2針低2針高，咁你哋可以停一停，繼續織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哋織完一行噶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織下一行，咁都係啦，第一針都要織嘅低針，呢個係第二行低針，好，跟住係高針，係啦，咁呢一行咧就繼續織落去2針低2針高。我哋織完1、2行咧，第3行啦。咁第3行咧就由高針織起先嘅啦。咁條線放喺前邊啦，高針、高針，跟住就係低針、低針、高針。高針，好啦，而家織完第3行，咁第4行咧都係由高針開始，第一針要織嘅高針、高針、低針咧，低針 ，OK， 咁咧繼續織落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織完第4行啦，咁就1、2、3、4，咁就係咧，我哋係2針低，嗱1、2行咧就2針低2針高去嘅，咁第3、4行咧就2針高2針低一路落嘅 ，OK， 咁就4行為之一組，咁我哋之後咧繼續咁樣4行為之一組，就2針低，有2行2針低先。跟住咧3、4行咧就係2針高先嘅 ，OK， 咁就一路織落去，咁織到咧幾長咧？我就建議可能係58至65 cm 度啦個長度，咁你都可以咧根據你想織俾嘅朋友啊，或者係屋企人啊，咁睇下佢哋嗰個頸嘅長度係幾多，咁如果比較闊啲嘅，咁你咪織長少少咯。咁如果你話啊佢係小朋友嘅，咁你就唔使織咁長噶啦。咁我呢一個咧就主力咧，其實係大人都啱噶啦呢個 size。咁小朋友咧你可以織幼啲咯，咁就住咯。咁但係呢一個 size 咧，我就係織俾大人嘅。OK， 好，咁事不宜遲啊，大家慢慢咁樣織落去。咁呢度需要一啲時間嘅，因為你都要織成60 cm 長度啦。咁所以你都慢慢織，織完之後咧，我哋會再講埋最尾嗰度，我哋點樣織嘅。好啦，咁大家咧織到你想要條頸巾想要嘅長度咧，咁你就可以停㗎啦。咁停咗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繼續下一個步驟。咁我呢個 sample 咧，我咧就做到60 cm 嘅，咁就由呢一個位開始，即係第2段嘅織法咧嘅開始，就大概咧就60 cm。咁如果你話啊條頸瘦啲嘅，咁你咪可以少啲咯。咁我之前就講啊，可能58 cm 起至到75其實都 OK 嘅，咁你就 depends on 你條頸你想要幾長，咁你就去織到去咁上下就停。咁我哋下一段咧會再織多4 cm 嘅，咁就會再織多4 cm， 就用1乘1 RIB 嘅織法，1針高1針低嘅織法咧，去完成一個尾部，咁就設計咧，我覺得就會靚啲嘅。OK， 咁呢度咧。我而家就示範咗已經咧，我預先織咗一行係1針高1針低嘅。咁我而家咧繼續示範多一次，咁你都可以
即係 refer 翻去之前咧，我有一段片咧就專教呢個 RIB 嘅1乘1嗰個織法嘅。咁但係我而家咧都做一次俾你睇。咁呢個咧我頭先預先做咗一行。咁第二行咧，咁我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咁咧第一針咧，因為我哋想嗰個邊位咧比較即係順暢啊，一個 V 字咁樣去咧，一個 V 字去咧，咁所以我哋第一針咧係冇織嘅 ，OK？ 第一針唔織 ，OK？ 第二針係高針，第三針係低針，第四針係高針，低針。高針，好啦，咁咧你就見到咧一針高一針低，咁我特登即係已經之前織咗一行咧，咁你就睇到咧嗱呢度咧就兩針高兩針低，兩針高兩針低咁樣嘅，咁你就繼續織落去。咁咧我哋織咧之後咧就織幾多行咧，我就唔特別數啦，因為個個人咧嗰個織嗰條冷啊或者係個粗度會有少少唔同。咁我哋之後咧就大概咧織多4cm 度咁嘅長度。跟住我哋咧就繼續拍埋落去咧，就會係收針嘅部分，咁就完成條頸巾嘅。OK， 咁我停一停條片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織完咧4cm 度啦，大約4cm 度嘅一針高一針低，就係會咁嘅形狀嘅。OK， 咁呢個 pattern 咧，我哋就織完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其實咧已經織到咧我哋嗰個頸巾需要嘅長度，咁我哋就停啦，咁就可以收針啦。咁收針係點樣做咧？咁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啦。OK，咁有收針其實好多種方法㗎，咁我都係示範其中一種我比較中意用嘅方法。咁咧就織一針，低針。再織一針，低針 ，OK， 跟住咧就將呢第一針反過嚟，咁樣，咁就收咗一針噶啦，就變成一針。咁呢度咧個動作咧唔好做得太緊，如果唔係你條邊咧就會收得好緊噶啦。咁我哋呢度鬆鬆地咁樣照做就得噶啦。咁一路織落去，繼續織低針，織多下低針，跟住又係啦。將第一針反過嚟，出返嚟，咁就有一針啦。第二針再嚟，咁呢個動作咧一路做到尾。OK，反過嚟。咁啊，繼續做落去，就會咁樣嘅。咁你收針咧，個尾就會變成咁樣。咁你繼續整落去，咁我就唔影晒成段啦。咁收完針，咁我哋就會完成㗎啦。咁你可以停一停個 video，繼續整。好啦，大家收完線之後咧，就完成咗呢一條頸巾㗎啦。咁我呢一條頸巾咧，就用咗大約53g 嘅冷去完成，總長度咧就係73cm。大家咧可以就住你想織頸巾嘅長度咧，去預留返足夠嘅冷去織嘅。希望大家鍾意呢個 Jelly Bean Craft 嘅設計啦。希望大家努力，無論呢條頸巾你係送俾自己定係送俾人哋嘅，都希望大家會鍾意啦。如果你想將你嘅製成品分享俾我睇嘅話，記得喺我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留個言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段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等我拍多啲呢類型嘅片俾大家睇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